究竟係點解呢個人可以做到係賣某一個產品可以賣到世界第一嘅？今日呢一個嘅 topic 咧，係啊，對所有做銷售嘅朋友同埋做生意嘅朋友非常之重要，因為我今日有一個嘅人咧會介紹俾你，而呢一個人係做啲咩嘅咧？佢係一個世界第一嘅銷售人員嚟嘅。好啦，咁所以我今日會有六個 tips 話俾大家聽，究竟係點解呢個人可以做到係賣某一個產品可以賣到世界第一嘅？好，或者你會問呢個係邊一個嚟？而家介紹一個響汽車銷售業非常之出名的一個人嚟，即係如果你係喺每一個界別最成功嘅銷售人員，如果你講呢個汽車界，其實佢就係一個名人堂嘅人物嚟，佢叫做 Joseph Samuel Girard。好啦，佢有幾犀利咧？佢由1963年至到1978年呢15年期間，佢賣咗13,001部車。15年時間，咁即係話平均係每一日係賣超過2部車。咁而佢去到1973年咧，非常之犀利。佢淨係喺呢一年裏邊，佢賣咗1,425架車，平均每日賣超過4部，犀唔犀利？我唔知道你有冇啲朋友係賣車啊，或者做汽車生意。有時佢話：哦，呢個月你要賣幾多部車啊？我都有2-3部，都唔錯喎。但係佢喺1973年係每一日係賣超過4部，而唔係一年，連續15年，每日平均係賣超過2部，絕對係犀利。咁我睇完佢個故事，咁我睇究竟佢點解咁犀利，佢做咗啲咩嚟嘅咧？咁原來有6點係大家係非常之值得參考。咁我今日就會係同大家分析究竟佢點解會咁成功。好啦，第一點。當你係銷售某一樣嘅產品或者服務，你見到個客，了解佢啦，啱啱睇佢需要啲咩啦。但係好多時候我哋就會係好就咁停咗呢一度，唔會再做，又或者係做一啲比較深入啲嘅嘢嘅。好啦，咁而阿 Joseph 佢係點樣做法嘅咧？佢將佢所有每一日所見到客户嗰啲資料寫低，例如話佢啲小朋友啊。叫咩名啊？幾多歲啊？中意啲乜嘢啊？佢哋嘅學歷啊，或者佢哋而家係做緊啲咩生意？當佢見完個客嘅時候，佢仲好有深刻印象咧，佢寫低佢。你有冇發覺，就算話去到而家2020年，而家我哋見到啲嘅銷售嘅朋友，係咪其實都做唔到呢一樣嘢？係咪好寒暄式嘅？因為不停見客，佢就會覺得啲客就好似一個嘅產品咁樣，對佢唔係咁重要嘅。但係 Joseph 唔係咁講，佢話每一個客都要重要，係咪？點樣令到係啲客户會幫襯嘅？佢好簡單啫。如果我對佢都唔細心、唔了解、唔體貼，佢點解會幫襯我呢？所以佢係非常之係對所有佢客户嘅資料係非常之認真地對待，抄低曬佢，明白咗佢，記低曬佢。好啦，點樣運用嘅咧？轉頭會話俾大家聽。但係第一點就係一定要記得曬你嘅顧客。盡量做乜要嗰啲資料，呢個第一個。好啦，第二點。嗱，當你做銷售，我唔知道你有冇見過係有一啲嘅銷售人員好快想表達佢意見嘅，好似一啲嘅機關槍咁樣嘅。我記得嗰陣時我係教演講嘅時候，有一個邏輯好緊要嘅。好啦，你點樣令到人聽你講嘢，又或者係有乜嘢嘅辦法令到你嘅受眾會特別留意你而家所講，又或者將會所講嘅嘢，個技巧喺邊一度呢？就係呢一度，將你嘅說話速度減慢。點解？你覺得當我講得咁快嘅時候，你有咩感覺？但係如果我講得慢啲，你覺得而家個感覺有冇咩唔同？有咩唔同？因為當你將你嗰個嘅聲線壓下，同埋將你嗰個速度減慢嘅時候，你就會俾咗一個咧權威感俾人，就唔係話好似一攆嘴好銷售或者好 sales 嗰啲口吻咁樣，不停機關槍咁出去。
見到呢個技巧，所以將你嗰個嘅説話速度減慢，得唔得？慢少少，將把聲低沉少少，你會直接將你嗰個可信度同埋嗰個嘅權威感咧，係即時提升嘅。呢個就係第二點嚟，得唔得？所以 slow down， 唔好急，而家慢啲嚟。好啦，去到第三點，好重要嘅嗱，喺你面前有一個人，你估你可唔可以分得出係啊？佢真正想係幫你啊，定係 sell 你啊？你可唔可以分辨得出啊？應該分辨得出，唔係大家都係人嚟咁，好坦白講，有時我哋出嚟賣嘢，出嚟嗰個基本上就係只係佢想做你生意，佢想你攞張 credit card 出嚟啊嘛，佢唔係真係想幫你，你感覺到嘅，所以。是很重要的，就是你真正地很誠懇地是幫助你面前的顧客，究竟他有什麼需要，他有什麼需要幫手，有什麼痛處，有什麼需要解決，明白了他，你真心地用你的產品或者服務幫他解決他要解決的問題，對不對？這個就是很簡單誠懇，你想人怎麼對你，你怎麼對人，是吧？令到呢這些顧客呢是真心咁樣相信你，如果冇信任，冇銷售，可唔可以咁講？好多時候你諗翻你出去做，你出去賣嘢，你有冇試過就係話你唔係唔中意啲產品，但係你唔中意呢個銷售員，所以你唔買佢。好啦，點解有時候會唔中意嘅？因為啊，我好似有啲唔信佢啊。有冇試過啊？有試過係咪？好啦，咁我哋再 dig deep 啲再入去睇咯。點解你唔信佢嘅？我覺得佢好似唔咁誠懇咯。我覺得佢好似淨係想揾我錢咁咯。佢都唔係想幫我嘅。你見唔見到分別喺度？所以呢個好重要，誠懇地對待你嘅客人，真誠地對待佢。好，第四點，這個也是很多的銷售人員是經常犯了這個錯誤的，講得太多。你們有沒有試過出去賣東西的時候嘗試銷售你產品或者服務的銷售員，他不停一兩句不停講講講講講講，但你站在那裡，你裡面想什麼呢？其實你講夠未？你都未清楚我想要什麼，你都未清楚我是有啲乜嘢係需要你幫忙，你就不停講講講講講，你就話俾我聽，你啲產品又幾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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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都唔知道我要啲乜，係咪？所以一定要多聆聽，你一定要知道聆聽顧客需要啲乜嘢先。你又係客人，我又係客人，係咪？我哋經常性出去買嘢。如果入到一個地方嗰度，我想解決我啲問題，但係當你行到入去嘅時候，那個消費嘅人員，佢都未問清楚你需要啲乜嘢，佢夾硬將佢啲產品服務拱俾你，你覺得點樣？咁梗係唔買咯，有冇搞錯？你都唔知道我要啲乜嘢，我點會買呢？好似好簡單係咪？好似好係啊，好 common sense， 但係你要知道 common sense 絕對唔係 common practice， 啱唔啱？所以一定要聆聽多啲。如果你發覺個對話，尤其是你做銷售人員，你發覺你講嘢，同埋你個客人講嘢個比例，如果你講嘢多過佢咧，通常呢一張單或者呢個生意都係做唔成嘅，因為你令到成個嘅銷售個流程係關於你自己，唔係關於你個客人。多聆聽。好啦，第五點亦都好重要嘅。如果你發覺喺你面前呢一個人，就算你見到佢，你第一次冇幫襯佢啊，但係好得意喎！但係我成日，我每個月都會收到佢啲卡片，收到佢嗰啲嘅問候卡、心意卡。你覺得呢個人點樣啊？嗱，你未幫襯佢喎。咁啊 ，Joseph 佢係點樣做法咧？嗰陣時就係佢會用好多心思嘅，例如話佢每個月都會寄一啲嘅心意卡啦，或者入邊咧包括埋佢自己嘅卡片咧，係寄出去嘅。佢曾經試過有一個月，他寄出了26000張心意卡出去，你可不可以幻想到多誇張啊？我當是我第一次沒有幫襯你，但是接下來每一個月每一個月連續一年我都收到你的心意卡，但是我未做你的客戶，我覺得怎樣啊？哇，厲害啊！Joseph 他買車，好了，
我當呢幾個月你仲未買車嘅，但係每個月你都見到新年卡，每個月你都收到，直至到你買車嗰日，我想問你，你會諗起邊一個？你會記得邊個？你會向邊個買車？你話係咪好簡單啊？多花心思，呢個就係我哋點樣建立我哋同我哋嘅顧客嗰個關係啊！當你俾心思出嚟，個客人會諗到啲咩嘅咧？哇，好有心喎，好有心啊嘛！有心就係令到我哋嘅關係會好啊嘛。所以點啊？阿 Joseph 會 exact 會做呢一樣嘢，得唔得？多花心思。好啦，第六點，嗱，佢有一個嘅叫250定律。是咩嚟嘅咧？佢身邊有一個朋友是做一個嘅殯儀業嘅生意嘅。好啦，有一次佢問佢，佢話啊，佢話誒 good friend， 佢通常一個嘅 funeral， 即係一個嘅喪禮，有幾多個人嚟噶？咁我朋友話俾佢聽，哦，大約啊250個。好啦，咁即係話啱啱過咗呢個新嘅人咧，通常佢後邊咧，佢識250個人。咁即係話，如果你是對呢個嘅客户好定係唔好咧？後面會有250個人知道嘅，好又係咁，唔好又係咁樣。所以佢明白呢一樣嘢就係咧，佢點解會對每一個客户都盡情幫，就算未幫上嚟都盡情幫，因為佢知道如果佢幫得好嘅時候，佢會將呢一個信息係有機會話到俾佢身後邊嘅250個人嘅朋友嘅屋企人嘅親戚。知道的這個就是個重要性嚟 ，OK？ 所以希望大家是、即係做銷售用多少少個心，個心嚟做很重要。希望你喜歡我哋今天的 Web Academy， 記住將呢個 broadcast share 出去 ，OK？ 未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 嘅咧，記得右下角 subscribe 同埋響著咗鐺鐺佢，下次我哋一有新片，你就會收到。我哋下次見。